歡迎嚟到我和 BB 的日記嘅第唔知幾多集。我哋今日因為呢iPhone 走咗之後，我哋就一直好努力咁拍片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所以今日呢，我哋就會首先喺屋入邊拍啦，之後就會出邊拍噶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好多踩單車啊、玩波波啊，同埋講下嘢咯，傾下偈咯。第一樣嘢主要係 Q&A， 我哋之前做咗好幾個 Q&A 都係冇咩人理我哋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會逐一解答你個問題啦。第一條問題，其實佢幾多歲啊3歲。3歲，答咗啦。第二條問題，佢究竟叫咩名？Ezra 係啊，冇錯 Ezra。第三條問題啊，佢去邊間學校㗎？俾媽咪走。呢條好似唔係好啱喎。之後都有人問1+1等於幾多？1 + 1幾多啊？1 + 1。冇錯，佢係唔知1 + 1係幾多。2 第六條問題，點解佢會咁醒目，識咁多字呢？我咳返唔到學。你咳返唔到學？我咳返唔到學。佢咳又係冇關係嘅。Q&A 完梗係要玩少少一個小遊戲。咁我哋就玩清心莫構叉燒包。清心莫構叉燒包。我哋輸咗。你加茅，佢次次好中意加茅呢，就係呢，當我贏咗啦，我諗住切佢嘅時候呢，佢就好快切翻我轉頭啊！等我切唔到佢，好狡猾啊！好狡猾啊！你好狡猾！未停啊！黐線！我都知道觀眾好中意呢個系列啦，所以我哋得咗啦。我哋仲有成年幾？切夠未啊？切夠未？切夠未啊？好啦，要翻去啦。呢個切嘅，應該完咗啦。Say hello 啦。Hello，你仲係咪 baby 啊？baby 定 big boy 啊？係啦。你中意食啲咩啊？多多，你中意食啲咩啊？哦，佢中意食 pot belly 係啦。仲有呢？菜 apple banana。哇，都好多嘢食喎！但係佢講菜就真係，因為佢依家有少少咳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就即刻出邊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出邊啦。係啦。咁因為其實如果大家唔知，我哋依家係喺澳洲啦。咁澳洲就有個好大嘅後院啦。
咁大家唔知有冇睇？可能啲迫於無奈啊，兩個時空的你啊，嗰啲原創劇呢，通常都會有啲後院嘅幕啦。咁唔知大家對呢個景熟唔熟悉呢？我相信對呢個小朋友一定好熟悉啊嘛，係咪啊，小朋友？呢個就係一個後院嘅 perspective，因為係兩層啊嘛，我哋間屋。呢度就係大概遊戲室咁樣咯，係啦。耶！呢度就係廚房，呢度就係 living room，之後呢度就係、追啊！It's my stick。你掉咗 stick，我哋要執翻。我攞拖鞋先，我哋就要執翻啦。執翻佢就唔開心啦，執翻佢就唔高興啊。之後我哋就執翻隻 stick 佢，掉咗落呢啲咧，呢啲窿度咧，之後而家。咁你講 please。唔係因為佢其實唔高興嘅話，一係咧佢仲要收埋，之後仲要俾我揾到咯，所以係非常之。之後就你呢個故事教訓，做人真係要低調啲。嗱，留言話俾我聽，我應唔應該做一個瞓喺輕幕一日嘅 challenge？ 輕幕一日。